琴日就我條片就講咗點樣去裝啊，點樣 set profile，咁我呢度我就唔重複啦。咁我而家咧就撳 Control O 洗晒啲 backup 啦，因為我就想剪個 shot 啊，或者係 IG Reels 咁樣嘅模式啦。咁所以我就之前整咗個 profile 叫 IG Vertical。呢度咧又好似琴日咁啦，彈出嚟問我啲字幕嗰個 .ass file 會唔會 overwrite 佢？咁你通常都 overwrite 佢噶啦，即係我當你由頭做過咁樣啦。咁你見到呢個 window 咧，就係黑色呢度啦，好似個 IG Vertical，即係你手機影嘢嗰個 screen 咁樣咧，就咁就可以擺嘢啦。咁我而家就要撈翻我啲 footage 落去啦，咁我就 Window E，咁我揾翻我嗰條片啦 which is 頭先我 show 俾你睇啦，我叫做 Edit 1A Juggle 180啦。OK， 你見到我其實我之前已經處理過㗎啦，咁就blur 咗個 background 咁樣嘅。OK。呢條片啦，咁你見到喺個 preview 嗰度睇啦，咁我其實就咁 drag 落嚟啦，或者喺呢度 project folder 嗰個 view 度 left click 佢，跟住 drag 落嚟呢個部分叫 timeline。OK， 咁我一撳 control 負數 minus sign 咧，就係咁樣 zoom out 啦，zoom in 就係 control 撳實 control 跟住撳 plus sign， 咁係咁 zoom in 咯 timeline， 咁 whatever 啦，我求其篤一個地方啦。撳 space bar 就 play 啦，咁你見到呢度就滴緊波噶啦。時間關係啦，因為我要數180下啦，咁180下就其實你可以用 AI 嘅，咁有啲咧就係叫做 sound pattern 嘅 recognition 嘅東西，我就冇裝，因為我就即係我想自己寫，我就唔想用佢嗰啲，因為你知啦，你唔知裝啲乜鬼嘢落去部機度咧，咁有風險嘅。which is 其實我唔 prefer， 所以我就通常都會 prefer 係自己寫，就會比較即係 at least 你自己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噶嘛。咁另一個方法咧，我就通過加字幕嘅功能咧，就去數1、2、3、4啊。咁我而家喺 timeline 呢度咧，撳 Alt 跟住 left arrow 就翻嚟。而家你見到我頭呢度，咁我變咗一開波嗰個位咯，係咪？好啦，咁我就想 zoom 近少少嘅 timeline， 咁我就點咧 ？Control Plus 咁樣 zoom 埋嚟啦 ，which is 頭嗰幾個 shot 啦。OK， 我就撳 Shift S， 你見到呢度咧就加咗字幕嘅，係咪呢度？嗱，呢度好細，你睇唔到。嗱，而家呢度咧，我打 whatever， 跟住撳 Tab， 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有 whatever， 但 whatever 好細係咪？咁譬如咧，我想將佢擺喺上面啦，呢度 Style， 咁你見到咧就彈咗一堆嘢咁樣啦。咁我其實我就通常呢個改 font 啦 ，font size， 我就譬如我中意 Cursor，OK， 咁呢度啦，你自己揀咁啦，我中意呢個啦 ，OK，text color， 譬如我中意白色，咁你其實唔使喐啦。咁 secondary color， 我譬如我揀黃色咁樣啦。outline 我可以揀1啦，同埋個 size 我通常都會揀譬如我揀80，你見到大啲啦，係咪？咁我翻嚟 style， 咁我揀120啦。OK， 你見到呢度好似好大咁啦，係咪？咁我就嚟翻呢度 style alignment 呢度啦，譬如我擺 top， 跟住 OK， 咁你見到呢度咪係有 whatever 咁樣係咪？嗱，其實佢都唔係好大，不過 anyway 唔好理佢啦。咁我譬如咧，我將佢 drag 晒過嚟，嗱我撳 control plus， 咁係咪一路加過嚟咧？好啦，咁我而家譬如我要數幾多下，嗱呢個第一下咁樣啦。你見到我呢個 timeline 咧一路嗱篤過嚟呢個位，你係咪呢度好似滴第一下、第二下？你係咪見到好似 match 到個 audio 呢度嗰個 wave sound wave？ 好啦，我而家 zoom out 啦 ，control negative sign 啦。咁我就將個 subtitle 呢度搬過嚟，你見到 whatever。咁譬如如果我喺 whatever 呢度，我就打1，咁我 click 出嚟呢度啦。咁你見到一掂嘅時候，呢度係咪有1啊？咁如果我嚟到第二格呢度，滴第二下，一滴，你見到呢度閃喺1隔離啦，我撳 enter， 跟住撳2。OK，even 喺第一下滴波嗰度咧，我都係1同埋2喎，係嘛？嗱，其實我覺得呢個比較睇唔到，sorry 啊，我翻去style outline， 我整翻多啲先，整翻4先，係啦，咁就會比較清楚啲。嗱唔得，我覺得 style 呢度咧嗰個呢隻 font 好似就唔係好夠粗，我覺得呢個轉咗個 font size。好啦，譬如我1，我去到2嘅時候 ，timeline 去到呢個位咧，跟住我撳
Shift R， 咁你就見到我 cut 開咗啦。嗱，呢度係咪一熒光幕呢度一啦，二係咪？如此類推。咁當然啦，我冇理由由一咁樣慢慢二，跟住然之後去到呢個 box 三 tap 完，跟住然之後 control R， 我冇理由咁樣一二三咁樣數噶嘛。話我180下咁咪數到天光。咁我通常咧就點做咧？我就 Window A 嗱，你未必個 hotkey 唔同啦，我就找一個叫做 Python Online， 我就揾個 website 咧就 gen 堆 code 出嚟。咁我點 gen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求其叫嚿嘢叫 repeat 啦，即係 which is R 啦 equals，咁我就用一個 list 咧就係一個 square bracket 啦，我入面有一個 for loop 嚟嘅，通常都會 start with 一個 for 啦，係咪？咁 for I individual item 啦 ，in 一堆數字，咁嗰堆數字咧就係一個 range 嚟嘅，呢個 range 咧喺個 bracket 入面咧你就 start 同埋 end 咁樣咯 ，sorry 啊 ，start 同埋 end 咁樣啦，係咪？咁我個 start 咧就係邊度開始咧？我係由一開始啦，原本咧你以為去到180啦，係咪？如果我寫180咧？咁就會係變咗由1到179啊 ，which is 係180 exclusive 啦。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就用181啦。喺前面用翻 I 咧，即係呢一個啦。意思就即係話我喺 range 由1至到180入面嘅每一個 item，which is 係1啊、2啊、3如此類推去到180咧，我就會出翻1啊、2啊、3咁樣咯。如果我就咁 print out 咧，嗱我唔好撳 F8，因為呢度咧。hotkey 到 F8 啦，咁但係我一撳 F8 可能就會熄咗個 OBS 啊，咁所以我就咁 run 啦。咁你見到呢度咧就由1去到180咯，係咪？每一個1啊、2啊、3啊、4如此類推之間咧就係用一個 comma separate 咗，而且佢哋係咧係一個 square bracket 包住，即係顯示佢係一個 list。但係我唔可以就咁 copy 㗎，咁因為我想佢由1喺2上面，2喺3上面咁樣 stack 上去。咁我點做咧？我咧就會用一個叫做 f string 嘅東西。咩叫 f string 咧？就係嗱呢個咧一個 double quote 咧，或者一個 single quote 都得嘅，就代表係一個字串，佢唔可以計數嘅。嗱，如果我打1咁樣咧，跟住 run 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個1，係咪？咁而呢個1咧，你見到係一個字串，即係一個 single quote 或者 double quote 入面包住嘅東西，佢係唔可以計數嘅。呢個1咧，你唔可以1加1等於2，做唔到嘅，因為佢係一個字嚟嘅，你當係一個字咁樣咯。咁如果我想喺呢個 I 裏面顯示喺呢個字串，咁點做咧？我就用一個 curly brace 包住佢，跟住撳 I， 就出翻 I 啦。咁頭先我講過啦，因為係1、2、3、4、5、6、7、8、9咁樣一路去到180啊嘛。咁我 run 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呢度咁樣1、2、3、4、5、6、7、8、9。咁但係都仲係轉咗字串嘅喎。咁點做咧 ？Instead of a print out 呢個 list 咧，我就用呢個字串啦 /n， 意思即係話 next line， 即係我 print 完。呢一行之後去下一行，每一次都下一行嘅情況之下，就 join 翻我個 list，which is 上面 R 呢度啦。咁我撳 run，佢就會同我呢度出到1、2、3、4、5、6、7、8、9咁樣啦。咁我就 copy 咗佢，跟住之後 Window Control V 嗱我 paste 咗佢。咁我咪將呢個1到180咧掉落去我個 Kdenlive 度咯。咁我就可以翻去繼續去翻條片度啦。OK， 好啦，翻嚟我執翻啲subtitle 啦，因為同我 check 開晒，咁我就嗱 Control N 去翻呢度，咁我最尾 count 過係180下，冇錯嘅 ，OK。咁我而家就我唔 save 落嚟呢度住，我點解咁做咧？就因為你見到啲字體咧唔係咁靚，係咪？咁我 sort 我整唔到啊，我就唔花時間搞佢啦。咁我點做咧？我就 project 跟住 subtitles export subtitle，咁我就 export 出翻個 subtitle 去翻譬如呢度咧 save as SRT 啦，咁我就叫佢做 add sub edit one boy juggle 180，你見到好似呢度咁咧，但我就唔係 1A 啦，因為我改咗嘛，咁我叫做 one boy 啦。嗱，而家咧其實就可以掹走晒啲的波即係嗰啲 count 噶啦。咁點做咧？而家就試下我琴日咧整嗰個叫做 Chiral Blend 嘅 effect， 我唔知咩東西，唔記得咗佢名。咁我而家譬如我已經上下左右 select 咗 V1 呢條 video track 咧，我就撳 tab select 咗佢啦。跟完之後咧，我就撳 Control Shift G ungroup 咗佢嘅。點樣咩叫 ungroup 咧？嗱，而家 Control G 翻轉頭啦。而家咧本身咧係咪就係我 video 喐嘅時候，我個 audio 跟住一齊喐噶嘛？係咪？咁我而家咧 Alt Left Arrow 翻嚟一開頭呢度啦。譬如我已經翻嚟 V1 呢條 track， 我想分翻開佢，咁我就撳 Tab 掣。總之你見到我 select 晒成嚿嘢啦。咁嗱，我通常咧都會 Alt Left Arrow 翻去。我想喐嗰條 clip，即係外面我想剪佢，我想整 apply whatever effect to 嗰條片嘅嗰個 clip 嗰度咧，
撳 Tab select 完之後啦，跟住我就撳 Control Shift G。咁我而家咧就可以將呢條 video 片同我 audio 嘅片切割開咯，係咪？咁我通常都會擺翻埋一齊嘅。咁但係因為我想 apply 一個 effect，即係下面我想整一個 composition 上去，咁所以我就要兩條 track。咁 that's why 我就要 duplicate 咗我 V1 嘅呢條 track。嗱，我 Control C copy 咗佢啦。原本呢條 track 呢度啦 right click insert track， 跟住通常都係 one track， 咁同我加條片啦，係咪？喺呢個 case 上面我就因為已經加咗條 track 啦，咁所以你見到 V2 咯，係咪？咁所以我就 up arrow 上去 V2 呢條 track，which is 頭先 insert 咗啦 ，Control V paste， 咁我咪有兩條 track 啊，而家嗱你見到自動彈咗去個尾嗰度嘅，咁我就撳 Alt left click 去翻之前啦，或者撳 Home 都可以去翻最頭嗰度嘅。而家咧喺上面嗰條 track 嗰度咧，我就 right click， 你見到 insert a composition 有個 composite and transform 係咪？咁我而家試下啦 ，click 佢。咁你見到呢度咧有條紫色巴喎，係咪？咁我通常都會揀中間呢度，求其睇下究竟有啲咩東西啦。嗱，你見到我呢條 composition track 咧，右手邊呢一度係咪有個叫做 composite and transform 啊 ？transform 其實就係俾你喐啊，俾你點樣嘅。咁我就通常咧按早知我唔喐佢嘅，因為我就咁原本嗰條片嗰度 apply 啊嘛。咁我點做咧？我就 select 呢度啦 ，composite and transform 啦，然之後我就撳 Chiral Affine Blend。揀完呢度 Chiral Affine Blend 之後咧 ，Blend Mode 呢度啦，我撳一撳佢啦。咁你其實可以試其他嘢嘅，你可以咩 add 啊、saturate 啊、whatever 啊、multiply 啊。咁呢個 depends on 你點做啦。但係我通常咧就會試 color burn 嘅。sorry，I mean color。嗱，我都其實唔係好記得，咁 Color Dodge 都得。咁試完 Color Dodge 之後咧，我就 select V2 呢條 video track， 我係呢度 Effects， 你見到呢度揀咧，跟住然之後 Search 呢個位咧，我就打 Charcoal， 咁我就 drag 落嚟 Video 2呢條 track， 咁你見到咦變咗咁樣喎。其實我而家都係第一次試睇咩效果。咁你就可以喺 Charcoal Effect 呢個位咧，我睇下先，我睇下有冇遮住你先。如果遮住你，我要喐過，唔怕，遮少少。咁其實我而家將我 move 過嚟呢邊度啦？呢度啦，係唔係？擺喺呢度啦。咁啊唔好遮住你右下角嗰個位啦。OK， 喺右下角呢度啦，呢個位 Edit 1A 呢個位咧，咁我就可以試下 Edit Scale 啦。你見到 Add 係咁 Add Scale 咪又好深色嘅，係咪？嗱，咁酌量加少少啦，跟住 Mix。可以加好多顏色，加到 saturate 又得啦。咁你見到呢個其實就已經係嗱，你可以滴波啦。你見到呢個就係我嗰條滴波嗰條片啦。嗱，當然啦，呢個就純粹 Chiral 再加 Charcoal 啊。翻嚟紫色 composition Chiral Affine Blend 呢度咧，下面呢度有個 attribute 叫 opacity， 咁你就即係教佢究竟 blend in 幾多咯。咁你可唔可以嗱完全 blend in 晒，咪變咗完全係嗰隻 effect 咯 ，Charcoal 嗰隻 effect 咯。如果唔係，我略喐一喐佢呢度嘅，你咪見到佢 apply 少咗，一路去到冇 apply 啦，慢慢 apply 少少。咁你自己調校呢度啲效果咯。咁當然啦，唔係淨係即係呢個 effect 得嘅，我可以 blend mode 咧改做 color burn 啦。嗱 color burn 你見到係深色咗喎，係咪？跟住我就可以翻上嚟 video 呢度，我唔 apply 咁多 scale 都得嘅喎，係嘛？你見到呢度都一樣可以好似個效果，咁就 depends on 你嗰啲光暗啊，你自己調校啊。嗱，其實如果而家翻 composition 唔用 color burn， 我試下 multiply 得唔得咧 ？multiply 我可能又要翻嚟 video scale 加多啲啦。咁我其實 sort of 平時剪嗰啲睇波嗰啲咧，我就會用 multiply， 因為 multiply 個色 depends on 你嗰條片嗰個色咯。咁當然可以玩得好複雜啊。譬如我而家翻 composition， 嗱試下其他啦，咩 light 啦呢啲咧 hard light 啊，嗰個 blend mode 譬如去翻嗱 difference 就變咗咁啦 ，exclusion。如果撈得慢咧，咁就要鏟走佢啦，因為佢有陣時係咁。咁我譬如翻上面呢條片 right click insert composition composite color dodge hard light， 然之後我再翻去上面嗰條片嘅 video 啦 ，effect 揀翻 charcoal， 咁我就加多啲 scale。嗱，其實 color burn 都唔錯，我覺得其實 color burn
不過因為我着咗黑色衫，咁所以就即係令到成個效果咧就好似冇咁即係個光唔同。嗱，我而家試下去翻上面呢條片 effect 咧，我加啲光落去，譬如我嗱打 curve 咯 ，Bezier curve 咯，咁 Bezier curve 咧，我就譬如我就校啲光暗色咁樣咯，咁我可以咁樣調校啦。嗱，譬如我校光啲，嗱呢度略加少少，幾難調嗰啲色其實。anyway， 嗱 Color Dodge 就太犀利，變成成個都冇乜色咁樣，好似嗱咁要加多啲 scale。嗱，譬如 composition 就試下其他啦，我用下 composite 啦，唔得 alpha over 啦，嗱冇反應 alpha XOR 冇啦。嗱 burn 其實 OK 喎，我覺得 burn 個色其實 OK 喎，我幾中意 burn 呢個。嗱，我再試多其他啦 ，Caro blend 就頭先嗰個啦，嗱比 burn 就比較多啲嘅個效果。Grain merge 嗱 ，grain merge 反而唔係咁好，我睇下先啊。Hue light screen 係點啊？OK， 嗱 screen 如果配翻呢個咧，要加翻多啲 scale。嗱，翻嚟 composition UV map 啦係點啊？UV map 唔得 value。我自己 prefer 就會用翻呢個 Cairo Affine blend 個 blend mode 咧，就用 color burn。嗱，頭先當我 project export 咗 subtitle 啦，而家 import 翻 subtitle file。頭先 one boy 嗰個 audio subtitle 呢個啦 ，one boy 啦。好啦，咁就呢度啦。咁大概聽下啲聲 OK 咁啊 OK。咁我其實就可以export 啦。咁通常咧都會我而家撳 home 翻嚟呢度，跟住我撳 O 先。你通常咧就冇藍色呢部分嘅。咁而家我點樣加翻藍色嗰部分咧？我而家頭呢度嘛，係咪呢個位啦？咁我就會撳 END 嗰個 N 咯，去到嚟條片最尾呢度啦，跟住撳 O。咁你見到呢度係藍色嗰個 area， 跟住然之後咧，我通常都會撳 home 翻第一個 shot 嘅。咁啊，然之後咧就撳 Control Enter， 咁我就可以 export 啦。咁 export 咯，通常咧佢就會有個 output file 啦，呢個位咧，咁我就會撳一撳呢度 Open File Dialog。咁然之後我就會揀一個位，咁我譬如我會叫做 Edit One Boy Juggle 180，譬如係咁啦嚇，冇所謂，求其俾你中意叫咩名都得。咁你揀咗你要去 save 去嗰個位咧，跟住撳 save。咁咧你就會見到 output file 就會指去你頭先指去嘅嗰個 location 嗰度，跟然之後就撳呢個 render to file， 咁就會開始同你export 嗰條片。咁視乎你條片有幾長啦，你部機有幾勁啦，就determine 到你究竟有幾快嘅，即係呢個 export 嘅動作。你見到喺呢條片嘅 timeline 嗰度啦，就 show 埋嗰個實際嘅我呢個拍攝嘅時間。但我 playback 嘅時候就會係 fast forward 啦嚇，係咪先？搞掂啦。咁咧，通常我都會咧 remove job， 跟住 close。嗱，而家譬如我鏟晒呢度啲嘢啦，我就會求其指一個位咧 ，Shift X 冇晒啦 ，Control A select 晒啲 subtitle， 跟住 delete 啦，翻去 project bin 呢度 highlight 佢 delete， 跟住 Alt F4， 跟住我通常都會 save 啦，揾翻我條片啦。頭先我 audio cap 呢條片，我應該就叫做 Edit One Boy Juggle 呢度。係啦，嗱，咁應該就如無意外。嗱，我之後先至 post 翻上去我哋我廣東話嗰個台啦。咁啊係咁多先。